2025年 MC 第40條 3D 嘅題目啦，呢條關於再玩 regular tetrahedron 嘅，應該就唔算好難嘅呢條，比之前嗰啲 3D。好啦，咁咧而家呢條題目咧就有 regular tetrahedron PQRS。嗱 regular tetrahedron 咧即係全部邊全部角都係一樣啊，即係每一條邊都一樣。咁佢冇俾數你咧，你可以叻嚟計，因為計角度啫嘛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find the angle between PQ and QRS 喎。咁你畫幅圖出嚟嘅 PQRS，咁我哋 P 係頂點咁樣，其實你點畫都得嘅。咁不過咁樣就易睇啲啫。我 PQRS 咁樣啦，呢個 tetrahedron。嗱咁順帶一提啦 ，tetrahedron 就由4個三角形組成，即係你當第一個，跟住面有3個拍埋一齊就係叫 tetrahedron。regular 就全部邊全部角一樣。嗱，全部角一樣即係每一隻都係60度咯，每一隻都係60度咯。每一個三角形個3隻角都係60度咯。咁嗱，佢每條邊一樣，咁我唔叻1啦，因為有時除咗2之後咧就變咗小數噶啦。咁所以咧我叻每一條做2，咁純粹個運算嚟講開心啲嘅啫。即係你叻咩都嚟叻1億都得嘅，1億又得，幾多又得咁樣。OK， 好啦，咁有一個題目咧話我要揾 PQ and QRS 嗰個 angle 喎。angle between line and plane 咧，重溫一下咧，就係假設呢度有條 line 啦，立體嚟嘅。有個線，跟住下面有個平面啦。其實好簡單，嗰個角度入邊咧，個太陽喺上面射翻落個平面。呢條直線個影啊，就係呢隻角，就係個 angle between line and plane 啦，下面個 plane 啦。好啦，咁即係再實戰啲咧，如果射落去，其實拉過嚟咧，呢個頂點拉過同下面係隻角，其實呢隻咧就係嗰隻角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要揾條題目咧 ，PQ and QRS 啦，PQ 係呢個。跟住 QRS 係底個三角形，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我要喺呢條線度上面咁樣拉落嚟係隻角，跟住咧呢一隻角就係嗰隻角啦，所以我哋要揾呢隻角。嗱，咁我要揾呢隻角嘅時候，你可以想象咧 P 拉嚟其實真係橙色一條線咧，咁咧我哋咧咁樣再延伸咧，其實呢個三角形其實畫翻出嚟咧就係呢個嚟嘅，所以咧 P 咧延伸落嚟，其實呢個位咧一定係呢個位嚟嘅，因為佢 regular 啊嘛，即係呢啲角係一樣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咧唔一定要咁樣用呢個角嚟計，因為其實佢延長咗咁樣計出嚟咧，用呢個三角形計呢隻角咧，亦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就用呢個方法啦。咁即係我要揾呢條線同呢條線啦。咁呢條線我哋畫翻出嚟嘅時候，呢條線即係呢條線。咁咧呢度2，呢度2，呢度2啊嘛。咁因為 regular tetrahedron 佢咁樣咧，拍開一半嘅時候咧，咁咧一半真係1啦。咁跟住咧。所以咧呢度咧，我哋可以有個不是定理啦。咦？呢度漏咗，我之後寫翻啦。即係開方2嘅2次減1嘅2次，就係咧呢條線，即係開方3啦。咁另外咧，你因為佢 regular tetrahedron 全部邊全部角都一樣，啲三角一樣啊嘛，所以綠色呢條都係開方3。一個三角形，我知道3條邊，呢個係2啊嘛，咁咪可以計到一隻角咯。cosine formula 啦。嗱，咁當然你可以用三角形解 program 直接篤啦。咁我度用翻 cosine formula 啦。咁 cosine theta 即係 cosine 呢隻角條式係點㗎？夾住咗兩條邊，呢個2次加呢個2次減呢個2次就係分子，跟住下面就係2乘呢條邊2開方3啦。咁撳完計數機個 theta 就係57點幾度，所以咧答案唔係54.7幾度啊，講錯咗，所以答案咧就係 boy 啦。So I say yes love you， 初數歲月不艱苦，身邊滿布戰友，裝律詞做到歡呼，考試唔做大二注，挑機要入好 program， 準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。So I say yes love you，BN 不嘅盡力功夫。MC 未唔係靠亂估，即使要含着廢水。